幾多萬都去燒嘢啊？咁叫孝順，再生你都唔俾啫。喂，搞咩啊？俾空氣，跟住覺得自己孝順，係啊，我會心安理得啲嘅。你睇下咪又係有病？唔係，即係我唔介意做孝子賢孫係用咩方式，但係即係咪一定用咁嘅方式？好奇㗎啲嘢係嘛？即係期望我講緊啦，即係你對將來有咩期望？頭先啊，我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你有冇諗過自己做得好好？有啲人諗都唔諗，佢唔敢諗啊！佢冇諗過自己做到啊！佢係冇辦法用佢自己嘅思維帶領自己前進，佢只會諗到佢點差，跟住佢點啊？唔係好差。你知唔知咁樣係好大問題？我哋個思維好勁㗎，你唔識用㗎就我俾段片俾你係嘛？嗱，如果你睇唔到都唔緊要，喺 YouTube 裏邊搜查下我個學院嘅名稱 IIPNLP。YouTube 裏邊搜尋 IIPNLP 好多片嘅，唔係好多。我諗住今晚我呢一段片我都播出嚟，反正都係啲聲，益下大家先。嗱，我做嘢咧，教學咧，我有個要求，我自己做唔到嘅嘢我唔教。所以例如 Alvin 呢啲咁樣嘅出嚟嘅體驗，好感謝。但係呢啲真係10到50歲嘅，因為其實。有啲大 case 你未見過嘅啫，咁啊有時候我都會為咗要證明我嘅理論，所以我做咗研究。10幾年前我已經做呢個研究，而家做到呢個研究咧，做到一個境界就係我已經可以同場幫幾百人做嘅。係啊，以前1對1，而家就一個場200幾人啊、300人啊都冇問題。係做咩研究咧？就係如果個人啊，佢對將來佢嘅期望。如果佢對呢個期望，即係佢所能夠做到嘅嘢，係有一種比較唔同嘅角度咧，咁嗰件事會變成點咧？嗱，我再講清楚一次。好多時候我哋對自己嘅將來咧，有時候唔敢想嘅，唔敢想係直情係好悲觀。點解咁悲觀？你諗下，係因為咁樣啊，係因為呢啲嘢嘅。你跳唔出呢個監獄咧，你好難去正面。所以最好嘅方法就係將條友仔勾暈佢哋，有時候，即係將自己直情催眠咗佢啊！即係佢好驚，直情打包佢嘆醒下你咁樣嚇，咁佢咩都冇反應嘅時候，去啦咁樣佢就做得好好。呢個就係點啊？因為我哋嗰個干擾太勁。你知唔知點解你唔可以成功啊？你由呢個地方嘅現在去到呢個將來啊，呢個將來叫成功啊！你知唔知最大嘅障礙根本上唔係嗰件事本身，係你自己內在嘅呢啲咩啊干擾啊？呢啲干擾先大劑，你自己嘅干擾好多，所以我哋嘅干擾強度係控制唔到啊！我哋控制唔到嘅時候咧，我哋對自己將來嗰啲主觀嘅期望咧，係冇人睇到。所以我做個實驗嘅假設好簡單，我哋會俾一支鋼做嘅匙羹俾佢，然後話俾佢聽咬唔咬得攣，點咬攣。好多人都會覺得咬唔亂，同埋冇辦法。然之後咧，我就會話想唔想咬亂，用一個好輕鬆嘅方式咬亂。跟住我就用咗個方法就係勾暈佢。當然我唔係用棍嚟勾暈，我係用我嘅另一個專業啊，作為一個喺加州註冊嘅臨床催眠治療師嘅嗰個能力。你知道咧，我哋做身心教育，咩都要學啲嘅。其實唔係冷嘅專嘅，學 NLP 自然又學埋催眠，學催眠又自然學埋 coaching。咁所以其實基本上3樣嘢咧，基本上我都已經係相當嘅經驗。所以我就話，如果你唔介意嘅，我用個方法就係勾暈你，就用個催眠嘅方式。但係基本上就唔係好，我只係話俾你聽，你合埋眼睛，然之後不斷諗一啲正面嘅嘢啫。個正面係諗咩啊？就係諗自己點去咬攣嗰條匙羹。你睇下呢段片，呢段片段我就幫一間公司裏邊咧，就係做個 training，個 training 大概係幾百人啦。咁啊 training 之前，佢哋就幫我拍一段片。咁啊，嗱記住喎，我唔係幫佢賣廣告啊，因為我喺 YouTube 裏面我 cut 唔到嗰個片頭嘅啫嚇，所以大家當嚇時運高睇唔到就得㗎啦嚇。睇唔到啊！呢度開始睇到啦。
嗱，呢個體驗咧就哪怕係半秒，只要有半秒咧都好夠㗎啦。非常之多嘅能量，你會完完全全充盈同埋用我呢個感覺，完完全全緊要喺呢個身體裏面4，每一個呼吸都係咁重要，因為你將會感受到所有力量凝聚喺你嘅手上邊。3，你已經完全充分準備，期待已久。2，喺你面前裏邊咬攣，好快速咁轉播咬攣又咬攣，所以打開你嘅眼睛，將橡皮一樣咁軟嘅匙羹咬攣佢。呢啲全部都係啲鋼匙羹嚟嘅，睇下。係好輕鬆嘅，睇下。嗱，呢個先係好重要嘅部分。個力量盡力咯。冇啊，我覺得係要做嘅嘢就係動作要去試下咬。有輕鬆㗎。咁我係好輕鬆㗎，真係。係輕鬆嘅係嘛？OK。你話擘大眼一咬，其實冇用過任何力，就已經咬攣咗。我無知啊，有啊，冇用力㗎係。冇用力㗎。同埋我知你做嗰個動作，同埋個腦係真係一路諗住我係橡皮，跟住我個腦就不斷有個橡皮匙羹一路喺度咬攣，即係中間一路 repeat，我就一路有呢個影像喺個腦度嘅係。good。其實咧我開頭嘅時候咧係好懷念嘅，唔好介意。咁我開頭懷念係咩？就係我覺得有冇可能啊？咁啱拍 video 嗰就得嘅啫。我哋數5嘅時候，我仲係有啲驚。4，我開始感覺得。3，更加有信心。2，1，我要準備啦。咁嗰刻我就完全唔諗，就先去做。咁我嗰刻咧去到翻譯嘅時候咧，我冇諗過自己做唔做。我同 Marsha 有少少唔同嘅，我係 even 到1嗰下我都係諗緊我究竟得唔得嘅，跟住之後真係你話咬嘅時候，我反而即刻得，跟住之後我就原來係好輕鬆。有冇諗過自己係得㗎？其實我到1嗰下都有啲嘅懷疑，跟住係真係咬到㗎喎咁。咁而家你確實係你啲形容係咬到，即係。即係我覺得嗰下我未成，我諗原來係都要。但我覺得最 critical 嗰刻咧，就係你就係1嗰下咧，係嗰下咧。好輕鬆啊！你真係。嗰下爆曬好強，我覺得。你咁標我自己爆曬。我咬落去嗰下，我就即時當時就諗，咦？點解所以我嗰下半秒咬到我就呢個咧。如果再 keep 落地可以咬到。其實你一講下啲能量嘅時間咧，我個胸口已經脹大咗，爆啦，爆緊出嚟啦！你話啲能量，即係佢手嗰度嘅時間咧，其實我嫌你個5、4、3、2、1太耐啦，我啲肌肉就嚟頂唔住啦。其實喺嗰一刻，我覺得我可以咬攣埋屈多個圈都得，咁佢手阻住咗啫。OK。係啦，所以。其實喺嗰一刻，我覺得係冇可能唔得嘅。講住其實去到今日咧，我要成日教書，我好攰。當你話要咬呢個匙羹嘅時候咧，我根本我覺得要咬匙羹，如果我真係要咬嘅話，我諗咁攰嘅身體咧，其實係未必可以咬到。你話去咯，得唔得？冇所謂啊，咁咪去咯，咁跟住咧，好啊，咁啊，真係嚟啦。好明顯地睇到其實我自己內在嗰個能力咧，其實係有喺度幫緊我嘅，好輕鬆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嘅一個嘅 practice， 去幫我自己嚟到去望翻我自己有啲咩，同埋有陣時有啲困難嘅地方，我要點樣去用咩心態嚟去處理。OK，thank you。你要點睇呢件事啊？It is possible。係廣告嚟嘅。對我嘅廣告啦，係咪？即係我諗係咪 possible 嘅嘢咧？好多啲一啲咩都講過啊！我做好多啲 training 呢啲唔睇住啦嚇。點停啊喂？上面嗰個右手邊有。OK，就。點樣追翻嚟啊 ？OK， 好，就有興趣喺 IPNLP 度重溫。咁就但我頭先所講嘅呢段片段，我哋想話俾你聽咧，就係我有個操守，我由學
NLP 開始，其實我都好想戒 NLP，因為我迷咗入去。點解？因為以前教好多個 training，我發現主要都係即係喐呢度，喐唔到呢度。但係你知 NLP 係做咩咧？唔係呢度，呢度只不過喺我哋 traditional， 即係我哋叫做執行師嘅階段啦。我哋就喐呢啲，因為更重要嘅咧就係其實喺成個嗰個結構。呢個結構咧，我哋叫想法。想法咧都造就咗好多個性。一個人個個性係咁，咁呢個牽涉咗一啲人嘅一啲內在嘅信念啊、價值觀啊，要 work 嘅係 work 嘅。咁我發現 NLP 係好多呢啲咁嘅針對。咁有乜咁重要啦？簡單如呢個動作，由未做到去做到到駕馭，整個過程呢個都係做緊好多嘅調整同埋變化。裏邊嘅道理亦都係用簡單嘅方法呈出一個好深嘅道理，就係實際上咧有好多嘢我哋係唔會諗自己係可以，因為我哋唔諗自己係得，同埋會諗到呢件事好困難，同埋我哋會覺得佢係好唔容易，因此我哋就會見到一樣嘢，嗰個期望值同埋嗰個期望出嚟嘅畫面咧係好影響緊我哋嘅表現。你見到頭先佢哋所講好輕鬆，真係好輕鬆。佢咬得攣嗰啲唔係嗰啲大隻嗰啲，我俾你聽大隻嗰啲心理包袱好大。仲有嗰啲咩鋼匙羹咧，其實現實嚟講可唔可以咬攣都得㗎，即係要咁咁樣咧，即係咬得攣，即係你要到咁嘅情況。但係你見下有邊個係咁？佢哋就係咁。咁而我做呢個實驗嘅目的就係希望證明俾人睇，亦都讓佢有一個親身嘅體驗，亦都讓我哋成為一個心錨。呢個心錨係咩咧？喺個人生之中，其實所謂難嘅嘢係佢內在嘅一種想法，只要放得低，重新去期望，重新去連接，佢就可以做到啲想做嘅嘢。我唔係呃你嘅。如果你唔諗住你改變你自己嘅人生，例如唔諗住揾一份更好嘅工作，做一個更理想嘅一個即係工作嘅話咧，即係你都唔好打算學 NLP，因為10個有9個唔係轉工又一陣間又出嚟做生意嘅，即係喺我經驗裏邊好多都係咁。咁但係我只會見到我啲同學係好開心，人生應該係咁，唔應該一路都發揮唔到、駕馭唔到、掌握唔到，又唔開心，咁係好慘。咁因此我講真㗎，即係我覺得我係一個喚醒者啦，係會釋放緊一啲人嘅一啲內在。咁雖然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技巧，呢度只係一啲部分。咁時間關係，我冇辦法列舉。呢度大概仲有10零20種嘅方式，譬如講成功，點樣創造嘅成功，我哋有啲模仿成功人物嘅譬如迪士尼策略啦，我哋會有一個叫做正面語言模式啦，正面語言模式去訂立目標啦。咁我哋成日都講，如果你讀嗰啲即係有關於目標設定 SMART Goal 嗰啲咁嘅嘢咧，我哋都類似嘅，但係我哋唔用呢個方法 SMART Goal。我哋喺呢一個由未成功去成功嘅過程去排除干擾，我哋有一個叫 TOTI 模式 TOTI Model。除咗 TOTI Model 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叫做自我模仿嘅方式。咩叫自我模仿咧？其實好多時候一個人我哋喺過去譬如我哋做一啲嘢，我哋好叻，做得好好。但係我哋面對相同同類似嘅嘢咧，喺呢個場景裏邊，我哋做得唔係幾好。同樣嘅學習，但係喺呢個學習裏邊，我哋好掂。嗰個學習裏邊做得係唔係好掂？咁點解會係咁咧？咁分裂啦！我明明可以做到，但係呢個我哋冇人做到。原因係我哋冇辦法將自己嘅厲害了解佢。點解啊？因為人都好自卑，好多時好容易自卑。點解啊？喺我哋嘅文化裏邊本身就有埋藏咗個自卑嘅 DNA。因為呢個世界上最好嘅嘢、最好嘅人就係天子，唔係你。我哋有啲咁根深蒂固封建思想嘅一個文化嘅深遠影響。所以我哋同外國人唔同，你知道嗎？外國上堂唔係咁嘅，我冇機會講咁多嘢，講多半啲啊。Hey, I have a question 已經喺度答 question 㗎啦，邊度仲講到而家？真係1個鐘頭先1個 question， 變唔同嘅。咁世界係唔同啊嘛，就係。所以我哋咪就係有嗰啲咁嘅迂腐咯，唔係唔好嘅，即係
意思係亦都係另外一種尊重，只不過就係有啲唔同咯。咁所以我哋有啲嘢係需要值得係去模仿。咁呢個自我模仿我哋叫做 mapping a course， 另一種 NLP 嘅技巧。同埋咧，我哋都有啲叫做其他唔同嘅森林，譬如我哋可以創造優良狀態，我哋其實係一個叫做豐資森林，豐富資源嘅森林。我哋有一個時間線，我哋會有迪士尼策略正面語言模式。咁當然我哋仲有好多其他語言模式 ，NLP 嘅 L，Neuro Linguistic 係咩啊？語言。語言係點啊？簡單啲嚟講，喺談判嘅過程當中，喺商業嘅世界，人哋話：嘿，你啲嘢好貴喎，我哋負擔唔到喎。請問，如果你嘅顧客要咁樣同你講，點回應佢？你會講乜嘢？講乜嘢？唔貴咯，你要知道我哋又要咁又要咁。嗱，你一講唔貴咧，佢就好唔冧噶啦，差唔多要打佢一巴咁，傻啊貴邊貴啊？你冇見到咁咩？其實你係啱嘅，但係你令到佢唔冧啊嘛。咁其實你要令到佢冧，你哋咩事？所以唔講得唔係嘅。你稍為有唔係，佢已經覺得你同佢對抗噶啦，談判做唔到嘅嚇。係，我啲嘢咁貴㗎。嗱，但係呢個唔用得。嗱，但係差唔多又係一巴升埋去㗎。係啊，但係即係你覺得佢，即係佢覺得佢自己好傻㗎。即係係啊，你而家即係 yes but 嗰個咧教嗰個其實已經係 out 到死，我哋從來唔會㗎。例如我哋做完之後 ，Alvin。剛才嘅效果好啊，但係咧嚇咩事啊？但係唔用得。不過呢個咧，我即係冇辦法深入咁去講啊。呢個唔可以用得。所以 yes 咧，講真你講 yes 咧，佢就捉住你。嗱，你都話貴啊，咪要平啲啊，一定會有痛腳俾佢揸住，因為你都認同佢啊嘛。所以貴同埋唔貴咧都唔講得。咁講咩啊？嘻嘻咁啊！睇開啲啦，幫襯下啦咁啊，唔得噶嘛，係咪？你根本上唔係同佢講價，佢嗰當時候你知唔知佢話你啲嘢貴，其實你估好爽啊！你有冇諗佢點解會咁講啊？佢都係談判代表嚟㗎咋，佢翻到個老細問佢：喂，你有冇講價？有啊，我同佢講咗㗎啦。咁佢有嘢講喎，大佬係咪啊？咁如果佢唔同你講價嘅時候，佢老細問佢有冇講價？冇喎。咁佢就瀨嘢㗎啦，係咪？所以佢都係求其講下嘅啫，咁認真咯。即係佢，咁佢都循例都要講下嘅，咁你咪嗱，但係一樣嘢喎，佢又幾負責任嘅喎，佢肯去講係咪啊？咁所以你第一句講嘢係唔可以講貴，又唔可以講係平唔貴，因為咧都會破壞咗點啊，同埋俾咗武器佢。因此你所講嘅嘢就係 yes。作為談判代表，你關心公司資源運用，證明你負責任，同埋咧證明你精打細算。聽嗱呢句説話好重要，聽完會唔會嬲啊？嬲你咁啊！你咁講啊？唔會㗎，佢聽完會點啊？咁唔係嘅，咁都要嚇，咁我哋梗係盡力㗎啦。佢一定會係類似係咁嘅，因為點解啊？你唔會收到種 negative 嘅 feedback， 你又係你 acknowledge 佢嘅咩啊？你認許佢嘅 positive intention， 我哋叫做正面動機。你估好過癮啊？要硬住頭皮同你講嘅，明明佢覺得都平㗎啦，值得㗎啦。因為佢就係所以想幫襯你先至去循例問下你嘅啫。所以你咁同佢講，佢就覺得，唉，你真係明白我啊！真係我都好難做啊咁樣，差唔多係成個人已經交晒俾你㗎啦。咁你話點就點啦咁樣。嗱，所以呢個好重要。你第一個任務唔係要話俾佢聽佢啱定錯，你要令到佢 open up， 打開，肯同你。所以説話幾重要。呢啲説話叫做 sleight of mouth。sleight of mouth，sleight of mouth， 可能轉咗字嚇。sleight of mouth，sleight of hand 就係巧妙嘅手 ，sleight of hand，sleight of mouth 就係巧妙的口，巧妙説服技巧我哋叫做 sleight of mouth。頭先第一招就叫做
acknowledge 佢嘅 positive intention， 認許對方嘅正面動機。當你一咁講嘅時候，佢就會將嗰種敵意同埋敵對咧緩解落嚟。所以千祈唔好搞錯。喺呢啲咁重要嘅關頭，你唔係要同佢樹敵，唔單止係談判，喺你日常嘅生活裏邊，譬如你嘅家人、你嘅兒女話俾你聽，老豆，我好似成日練嚟學嚟學去都學唔得幾好，我唔想學啦咁樣。咁你老豆就會話：有冇搞錯啊？喂，我啲錢容易揾翻嚟啊！喂，你以為學琴唔使錢啊而家？喂，你有冇搞錯？哇，一路咁追落去，全部講嗰啲嘢都係咩啊？老豆嘅利益，都唔關心下啲仔女嗰啲咁嘅感受，仲敢唔敢同你講嘢啊？下心唔會㗎啦，仲敢同你講嘢？唔敢㗎。咁你但我興啊嘛，到底講嘢係為咗發泄定係為咗有效果先？嗱，你搞唔清楚呢件事就唔好學啲語話技巧。我哋講嘅係技巧 ，OK？ 咁所以 Self-Help 一共有14招。嗱，我俾你聽下，只係得 System NLP， 即係我教嗰派代表住 NLP-U 嘅 NLP 有呢一個咁嘅範疇。原本係喺高級執行師學，我覺得14招你一時吞晒落去咧，搞唔掂。所以喺執行師嘅階段，我已經會幫佢擺落去。喺執行師階段已經要學巧妙說服技巧6招學咗之後，仲有好多啲 questioning 嘅技巧咧。例如好似我哋有 trunking， 我哋有 meta model， 我哋有冇錯啦，呢兩個咧都係好重要。我哋有 Milton model， 米爾頓嘅模式。米爾頓模式其實大家有啲人都會用緊嘅，係嘛？例如佢話先生咁點啊？簽卡定係俾現金啊？係嘛？呢啲就係一啲語話技巧嚟，又係有啲 skills 係嘛？你會諗住你嘅手人寫俾你先生定寫埋俾你仔仔啊？全部都係一啲我哋叫 double bound。呢啲嗰啲 Milton model 係其中一位我哋要模仿嘅人。唔單止係咁，你而家嗰啲咁嘅狀態取態，我哋仲有一個叫做型格。一個人咧，到底佢係點樣啊？有咩型格咧嚇？型格程式。有啲人就叫做後設模式，但係我覺得呢個完全唔能夠接受翻譯嚇。雖然我而家嘅翻譯都唔係幾好嚇。Meta program 完全冇關係㗎NLP 就係咁啊，好多呢啲咁嘅 meta 呢個字啊，係啦，趕時間行。咁咧就 meta program 啊，咁所以我哋有呢啲啊，呢啲全部都會係喺當然啦我哋就會喺呢個 tradition 即係喺嚟緊9月份開班呢個班嗰度教幾多天 Maggie 一共係12天12天嘅課程。係啦。週末上課11點至6點。咁仲有啲咩你可以話俾大家聽啊？呢個課程今年就係得呢一班，唔好意思，小弟啦，而家有課程。聽日就喺上海啦，下個禮拜喺台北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會，我都唔知喺邊度。北京啦、上海啦，同埋深圳啦，同埋係台北啦，我而家都有啲課程。而家香港咧就係生產力促進局幫我負責。就有冇啲咩信息話俾大家聽？例如咩 CEF 類似嘅課程。其實呢個課程就已經就係加入咗慈濟基金入邊啦，即係 CF 啦。咁如果你未用嘅話咧，咁其實呢個課程咧就可以 cap 1萬蚊嘅。咁即係話，如果你喺8月27號，即係話 early bird 之前報名嘅話咧，就其實最後你都係俾3800蚊嘅學費嘅啫。咁但係如果你未開 account 嘅話咧，就要開課之前就要報咗名，同埋要開埋 account，你先可以 cap 呢個課程咯。OK， 報唔到一個啊，咁即係。搞到一個啦，你搞嘛？最緊要就係一個你教。我親自會教，即係我教好悶嘅嚇，即係唔好介意到時喊悶就得啦。仲有咧就係我要請大家考慮下，呢個唔係一個課程嚟，你有冇諗住學完之後就冇咗？佢會跟你身，一定搞住你唔放。因為所有呢個技巧係終身，你都要修嘅一啲修練嚟。我會自稱為 NLP 嘅行者，
有啲人話 Samuel，你而家啲課程去到全國啊，有亞洲，你係大師嚟。啲同學講，當年我嘅同學，我話唔係，我未係。唯一我同你嘅分別就係、當年我哋嘅班咧，到而家我都仲喺度上緊，好合理咁講。同埋咧，我都同你哋講咧，就係、我由01年開始成立自己公司，但係我07年第一班就先同 HABC。點解會咁做？好多人都唔係咁，好快佢就教公開課，但係佢唔會俾示範你睇，佢唔會，你又係冇做唔到。但係我嘅睇法就係、如果我做唔到嘢，我不能教，因此我會要需要咁耐嘅時間消化好我先教。希望大家咧有緣分嘅嚇，又或者如果你問我好唔好掂咧 NLP 唔掂好過掂啊，費事上癮。咁有關課程查詢問 Peggy。如果有其他 NLP 相關嘅問題，我會留多一陣，睇下有冇嘢想問。如果要留嘅朋友就可以留。咁今晚多謝大家嚇。